因為如果個床頭後邊係冇靠啊，我哋叫冇靠，一入咗去住咧，有幾個問題發生嘅。第一個問題就係容易身體唔好，跟住再住下咧，事業運啊就會差，做啲嘢孭晒鑊嘅，同埋仲有就係做生意咧揾唔到錢，最後感情會出問題，三樣嘢會連續咁樣發生嘅。自己人生自己話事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嘅 channel。今日阿拿身邊請嚟有李 Sir。你好阿拿。係你好啊，李 Sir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係啦，有段時間冇見啦，係啊觀眾又掛住你，我又掛住你。咁我哋今日重聚啦，係咁我哋就開一個新嘅系列嘅喎好。因為之前咧個辦公室系列就好受歡迎啦，係咁但係咧即係工作之餘，我哋都要翻屋企瞓覺㗎，梗係啦同埋家居嘅時間亦都真係長啲花時間亦都唔會少啊。係不如就講下家居風水啊！我諗好多朋友都好注意呢方面嘅嘢。係咁我想請教翻你啦，李 Sir。咁如果家居風水咧，我哋未入主題之前咧，好多朋友或者好多觀眾一定會問我哋咧，其實啲方位係點度嘅咧？係又要再講一次，唔緊要嗱。其實我哋今次同阿拿做呢個節目咧，即係呢一套特輯咧，其實主要都係講屋企嘅風水。咁我其實咧，我哋係會以大門、廚房啦、主人房啦、廁所咁樣去分嘅。咁呢個係最重要嘅喺家居風水裏邊。咁不論係奇門遁甲同埋正常普通風水都係一樣。咁但係有好多朋友咧都揾過我啦，或者 email 俾阿拿，email 俾我啊，就問我唔識度屋企間屋喎，好複雜喎。咁其實一啲都唔複雜嘅，除非你間屋係星形嘅啫，覺得有趣啲。咁但係多數一般都係正方形啊、方形，可能有啲缺角咁嘅啫。嗱，咁我就今日一步一步再教大家點樣去度。咁其實首先你哋如果住一間屋，除非係唐樓，咁冇辦法，因為唐樓可能有啲record 係冇咗嘅。咁但係一般即係近呢20-30年或者30-40年度嘅樓咧，喺政府嘅網站或者喺一啲網絡上都係 download 翻，甚至乎係一啲地產公司都有嘅。咁你 download 咗你個單位啦，然後你就你個間位，譬如你係長方形嘅或者正方形咧，你就喺四隻角畫條對角線，即係打個交叉，然後就企喺個交叉個中心點，攞住一個電話啦、手提電話啦，或者攞住個指南針啦，甚至乎你識用羅庚就攞個羅庚啦。咁點咧？我當你攞個電話先啦。咁然後你將個電話嘅前邊就平衡你企喺中心點嘅其中一幅牆，譬如你企喺你左手邊睡房嗰幅牆直嘅平衡咗佢，然後你就 cap 張相，咁佢自然咧佢有個方位喺度嘅。咁呢個當然要開咗個指南針嘅 Apps 啦。咁然後佢有個方位會寫度數，同埋寫住譬如話南邊，咁有個 North 字或者個南字，係西南嗰一個西南。咁你度咗一邊係南或者西南，你就順時針再數翻。假設係南，咁跟住一定係西，一定係北，一定係東，咁如此類推，咁你就攞咗個方向啦。咁於是乎你就將佢分咗做8格，咁就跟住你就可以即係睇翻我哋節目啊，或者再睇埋今日我點樣講屋企嘅風水啊，咁去定邊個位原來發生咗啲咩事，或者有啲乜嘢奇門嘅門落咗落去嗰度好啊，或者唔好，從而可以化解，或者點樣去睇咯，就係可以咁樣做。咁所以咧。今次就重溫翻呢樣嘢啦，或者可以睇翻之前嘅節目都得嘅，之前嘅集數係咪？係，因為之前我哋有一集咧係特別詳細地講起呢個幾何立極法嘅。冇錯。係啦，咁啊，如果大家需要嘅話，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嗰集詳細去講個幾何立極法啦。冇錯。不過啱啱李 Sir 就講咗一個簡易版啦，大家可以再留意翻嘅。好啦，咁啊講到間屋咧，因為花時間最長啦，我諗一定係瞓覺啦。冇錯。咁啊，所以我哋不如就由呢個主人房開始入手先啦。咁我想請教下李 Sir 啦，一入到去間主人房，真係大家最容易 eye catching 嘅嘢就一定係張床嘅位啦。咁啊，關於床嘅擺放位有啲咩禁忌？因為人咧喺瞓覺咧都佔咗人生好多嘅時間嚟瞓覺，起碼8個鐘啦最少。咁所以變咗即係風水其實係講氣。咁你最多接觸嘅物體同最多接觸嘅物件啊地方，其實就係屋企主人房張床，或者未必係主人房嘅，你單身嘅咁你自己瞓覺張床都係噶嘛。嗰個好影響你嘅氣運啦、健康啦各方面嘅嘢。咁我首先講第一樣嘢，大家可能疏忽咗嘅嗱，因為香港嘅屋係比較細，同埋即係話主人房你係擺床啦。
衣櫃啦，最多俾你擺咗張梳妝台，係咁多。咁所以咧，張床個擺法就係最重點。咁有多人忽略就係話，張床個床頭即係枕頭位個位咧，係背住個窗，呢個係一個大忌嚟嘅。咁呢個係咩大忌咧？就係我哋喺中國傳統嘅術數裏邊咧，即係風水啊，床後邊嗰個位就係我哋嘅靠山，亦即是玄武位啊。青龍白虎朱雀玄武啦 ，OK。咁玄武咧就係我哋嘅靠山貴人，幫助你嘅助力。如果你張床後邊係一個窗，即係空啦，咁仲要後邊係望住一個無限遠嘅海，可能係下邊一個爛嘅地盤，甚至乎係望住一啲鐵皮嘅人哋嘅天台啦，或者有啲魚骨天線咁咧，咁你就更加要留意。咁要點做咧？如果冇靠山，冇人員幫你做嘢好辛苦，咁你就要第一啲朋友梗話落簾啦，但係落普通布嘅窗簾同埋紗簾係遮光簾都冇力嘅，因為其實真係要一樣實牆喺度，咁你唔會話封咗個窗砌磚噶嘛，唔得噶嘛，係咪？咁你只能夠有兩樣嘢做。第一樣嘢我覺得係最徹底啦，因為我哋都做設計做過好多屋啦，即係室內設計啦，咁變咗咧，我哋會建議佢做一啲木嘅百葉。呢啲百葉係可以 movable 嘅，喐到嘅，即係類似人哋戶外嘅露天茶座嗰啲，譬如話好天有陽光就開咗個木百葉，就等啲光滲入嚟啊，睇到風景。但係到你瞓覺嘅時候，你可以閂咗佢。咁呢個係最穩陣。又或者你可以買一張床，或者做一張床，個床頭擺係高過個窗，當然唔會高到天花啦，而係高到你可能隻窗有個扶手開嘅，你高到嗰度。咁起碼你坐喺度睇書嘅時候咧，個板起碼嚟到我諗離地米2度啦，1.2米度啦，咁都會有幫助。同埋塊板唔好薄喎，起碼要有2寸或以上，咁就可以幫到你手。咁但係你話我唔想要咁大工程，我冇 budget喎，咁點咧？你可以做一啲重型啲嘅木百葉簾。咁一般家居鋪頭啊，或者而家甚至乎國內去訂啊，或者你直情裝修叫師傅做都得。咁呢個就可以幫到你，即係增加翻個貴人啊，同埋增加翻靠山嘅好處。當然，如果有得俾我揀，我會揀個床個枕頭位係靠牆。如果冇得揀嘅話，咁你就唯有用我頭先講嘅方法去化解呢樣嘢啦。咁我想請教翻你 Sir 啦，即係除咗講背後之外咧，咁落床呢樣嘢我都覺得幾緊要，因為香港地咧，即係地少人多啊，啲房咧其實真係好鬼窄嘅。咁我想問，其實落床嚟講係咪最理想都係3面落床咧？最理想當然3面啦，咁但係間都要有一定嘅大先至可以做到嘅。咁如果有一定嘅大嘅，咁就其實喺財政方面都好自由㗎啦。咁就唔使話，因為嗰個咁嘅3面落床其實就係代表即係錢方面都好嘅，因為主人房就代表主人揾錢能力同佢氣運啊嘛。咁我會建議，就算3面落唔到床都，起碼將床個腳，即係你隻腳嗰個位咧，離開埲牆有一啲距離。咁呢個係揾到錢嘅，呢個係玄武位嚟嘅。咁一定我哋叫做明堂啦。咁有明堂位就係揾錢咯。咁起碼要離開少少咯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冇條件嘅冇法，咁你就唯有係單邊落床啦。咁然後起碼個背，頭先講個枕頭後邊個背係一定唔可以係窗。咁就 OK 㗎啦，起碼做嘢成功啲。因為如果個床頭後邊係冇靠啊，我哋叫冇靠，譬如窗啲咁咧，一入咗去住咧，有幾個問題發生嘅。第一個問題就係容易身體唔好，跟住再住下咧，事業運啊就會差，做啲嘢孭晒鑊㗎。同埋仲有就係做生意咧揾唔到錢，最後感情會出問題，3樣嘢會連續咁樣發生嘅。咁所以呢個都幾型嘅，所以我就即係希望，如果能夠即係教到大家能夠避開咗呢個問題就最好啦，即係樣嘢都順利。你知而家即係個經濟環境唔係太好啦，咁變咗亦都咁樣可以令到大家喺事業上各方面會順利啲咯。講完嗰個牀嘅後邊啦，即係嗰個背窗位啦，咁啊落床位啦，咁我跟住就引申到頭上邊就天花板咯喎。咁天花板上邊嘅陳設有啲咩需要注意咧？嗱，橫梁壓頂呢個我相信大家知啦，可能好多風水嘅師傅啊、老師啊都有講啦。咁但係我都不厭其煩再講一次，其實橫梁壓頂嘅主要原因咧，就係第一，有條震喺度，你咁樣瞓喺度望上去，日日都望上去，慢慢望上去就有心理壓力啦。第一，第二喺物理上係真係有嘢嘅喎。譬如咁啱，你個冷氣機原來咧就喺你正面吹埋嚟，
佢一吹就會吹咗條梁嗰度，然後再打落嚟你個頭嗰度，咁變咗會咩事發生咧？容易個頭唔舒服，瞓唔到覺，精神唔好，跟住身體咪差。呢個主要係令到身體差嘅。即係呢個物理上已經都唔好啦。物理上係啦，咁即係呢個要化解，其實就一係就將個梁嘅高度做個假天花啦，平咗佢啦，咁就冇呢個事發生。但係如果你個梁已經好矮，你冇理由將個天花做到好矮噶嘛。咁你可以即係有好多考慮嘅，可能要做燈槽啊，諸如此類去將佢化解啦。嚇，同埋重點就係話唔好做個櫃喺個床嘅背。個櫃直身嘅都冇問題，但係唔好做到有個凹窿，你個頭伸咗入去，咁就自製橫梁啦，咁就真係幫你唔到。如果咁樣，咁所以咧，盡量避免唔好做一個櫃或者橫梁喺你個床個床頭嘅位置嗰度咯。我記得之前有啲集數我哋都提過嘅，但可以溫馨提示翻。咁係咪其實如果你嗰個頭嗰個位咧，瞓嗰個枕頭位咧，亦都唔好 jam 個窗台啲位，因為地方窄啊嘛。我知道啲朋友係將床咧係連住個窗台係偷位噶嘛，諗住。係啊，咁呢個我都會講嘅，就係話而家好多嗰啲叫 bay window， 即係窗台啦，其實佢係飄咗出去叫飄窗啦，可以咁講。咁其實佢下邊冇嘢承托嘅喺條街嗰度。咁你如果將張牀夾硬飄咗出去，係多咗地方，但係瞓嗰邊嗰個人咧就係變咗下邊冇靠山。一樣同樣嘅道理就係話，第一瞓得唔安樂啦，第二就係話個運程啊各方面唔好嘅，所以盡量個窗台有得佢留空佢，冇辦法，因為如果瞓飄窗係唔好，即係對各方面，譬如細路仔讀書啦，你要佢瞓一個咁嘅位咧，佢一定讀書方面唔集中，因為佢唔夠精神。第二就係話佢亦都老師啊嗰啲咧都會因為貴人啊，唔會睇佢，唔會幫佢，即係有呢啲咁嘅，有呢種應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建議盡量唔好瞓喺飄窗嗰度，即係窗台上邊。係啦。明白。咁啱啱就提到呢個天花板嘅嘢啦。咁我想問一問，主人房咧個天花板咧，盡量都唔好放吊燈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冇錯。吊燈其實喺主人房係唔適宜放嘅。直情係。如果你要放燈，因為你都要燈光啦，你都要放 fog lamp 啦，即係地燈啦，或者放嗰啲台燈啦。咁如果真係要放天花燈，我就建議唔好放一支尖嘅燈啦。仲有一啲顏色比較鮮豔嘅燈啦。咁顏色鮮豔一陣再講啦。就因為如果支燈放喺邊度，對應到你張床嘅邊個位嘅身體部分，就會有事嘅。就會有唔舒服嘅，尤其是啲尖嘅水晶吊燈，咁所以我就建議唔好做，唔好擺吊燈。如果真係要擺咧，可以擺啲平板嘅 LED 燈，嗰啲就會好好多嚇。咁就仲有顏色啦，頭先講咗就主人房絕對唔可以有啲刺激嘅顏色，因為你要瞓覺啊嘛。尤其是紅色，紅色代表火，火喺主人房係代表即係鬥爭啦，或者代表係嗌交。咁所以如果兩夫婦瞓咧，咁其實都係有問題嘅。盡量紅色嘢少，同埋起角嘅嘢都要少，例如三角形嘅嘢啊、起角嘅擺設啊，都唔可以擺主人房。燈光嗰度係咪盡量都用翻？如果顏色方面係咪用翻暖色啲會比較啱大家？黃色啊，或者甚至乎啡色嗰啲木紋嗰啲色都冇問題嘅。嗱，白色你可以用少少啦。咁但係你話紅啊、橙啊、紫嗰啲盡量少用，因為會刺激個精神係好難瞓得着嘅。咁所以呢個係要留意，同埋燈嘅數量都好似之前辦公室嗰度講過嘅，就係唔好有2啊、5啊、3啊呢啲數目字嘅燈啦，係啦。主人房啦，對咗某一啲門啊，係又唔係咁好，定係點樣咧？啊，係啊，嗱，亦都會講啦。主人房都好多顧忌。如果你將床頭除咗背窗之外咧，唔好個床頭枕頭位背門，背你個房門，或者同你個房門平衡。如果咁嘅話咧，你就會又喺我哋嗰個術數裏邊就會發生一樣嘢，就係話個人比較諗嘢強硬。咁如果一個人瞓就自己單身強硬啫，但係問題如果你係即係固執啊，如果你係兩公婆住咧，咁樣咧，第一瞓唔着覺，第二因為個心理壓力有道門喺後邊入嚟啊嘛，唔知邊個入嚟噶嘛，咁同埋就係話會令到你兩個好固執，固執就形成摩擦，會拗撬，係啦，就不和，不和就揾唔到錢啦，係咪？一定家和萬事興啊嘛，咁所以咧呢個都係一個重點嚟嘅。咁所以張床都係好重要，安床呢樣嘢咧，寧願個設計
你可能爭少少唔完美，但係起碼張床擺個位就要留意頭先所講嘅問題啦。大家都需要謹慎地參考下。係啦，係啦。因為真係，而家覺得身為香港人都好辛苦啊！買樓已經唔容易啦。好啦，講到即係間屋嘅風水，其實主人房咧，而家啲主人房話主人房啫，但係其實都好鬼逼仄㗎嘛。擺床咧都需要咁多即係注意嘅禁忌嘅地方，大家真係要好好參考翻啊！係啦，咁我哋講完一啲唔好嘅擺位咧，就講啲開心啲㗎啦。嗱，究竟亦都有啲觀眾即係問過咧，就話喂，究竟係咪每一間房都有財位啊？咁其實主人房係有嘅，仲要主人房嘅財位係比較 work 嘅。咁因為你成日瞓喺度啊嘛。咁嗱，我今日就講一講個主人房財位，其實好簡單，點樣去揾啦？嗱，其實你哋一個主人房一定有個房門㗎，係咪？主人房房門，主人房開門嘅房門嘅對角線45度嘅 dead end， 即係對住個角嗰個位。總之佢唔好係窗，唔好係窗得㗎啦。咁嗰個位又可以擺到一啲嘢咧，嗰度你可以擺夾萬，可以擺聚寶盆，呢個就係財位啦，可以吹嘅。咁呢個就當然啦，你配合埋奇門咁樣去擺就梗係最好啦。但係如果你唔識嘅，乜都唔識嘅，你就咁擺一啲錢同錢有關嘅嘢，即係夾萬同聚寶盆咧，其實係可以幫到你催財嘅。咁最重要，如果真係有窗，你就落窗簾咯；冇窗嘅實場，你咪擺嗰件嘢上去就得㗎啦。咁呢個就俾你哋嘅 tips 啦，可以咁樣做。呢個俾大家留意下啦。即係雖然有咁多要注意嘅地方，但係啱啱你除咗提供咗一啲財位嘅位，你都可以即係嘗試催旺下佢啦。冇錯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就講咗呢個主人房嘅嘢啦。咁但係其實間屋裏邊咧都仲有啦，大門口位啦，同埋好緊要嘅就係個廚房啦，同洗手間啦。因為呢啲大家都好 concern 嘅嘢。咁不過因為今集嘅時間關係啦，我哋就要留待下一集嘅家居風水系列啦。我哋下集見。好，拜拜。